經常都會聽到有人講話我買咗社保，然後又會俾人糾正，唔係啊，你買咗醫保。其實醫保、退休保都係屬於社保，所以就算講社保都冇錯。咁只不過係喺當地人做工嘅話，佢哋就有社保包咗5份保險咯。咁但係我哋香港人攞咗居住證可以買嘅醫保同埋退休保呢，咁只不過係5個保險裏邊其中2個都係屬於社保嘅。Hello， 你哋好。之前應承咗一個觀眾分享一下攞居住證同埋買醫保嘅流程。咁流程咧係唔會變嘅，但係佢嗰個政策咧就經常會變，所以內容咧咁我唔太過詳細去講解啦。我淨係講一個快版，點樣途徑去預約。咁當你預約咗去到嘅時候咧，你去到面對面見到個職員，你再問佢詳情咧，佢哋就會可以講得好清楚俾你聽。咁而我咧喺後邊呢段片嘅往後少少嘅時間咧，我會大概講下醫保，不過係好大概。因為我再講詳情俾你聽咧，其實都冇意思。到真係要買嘅時候，又或者下一年嘅時候，佢哋政策不停轉咧，每年都有機會係唔同噶。咁所以而家最緊要咧係個流程分享咗俾你哋，咁你哋知道點樣預約就 OK 啦。呢一個二維碼就係粵省市，撳入去咧就係可以預約攞居住證。嚟到呢一版咧，我哋就選擇翻我哋自己嘅城市，即係珠海。跟住碌到最底咧，見到辦事嗰個 icon，我哋就撳入去。咁碌落少少就會見到人生事呢一個分類入邊嘅戶政/治安嗰度撳入去。嚟到呢版又係碌到落去下邊，見到珠海戶政預約，再撳入去。咁就會見到業務選擇，咁揀翻自己港澳台居住證啦。揀翻之後咧，佢就會有晒開始預約嘅步驟俾你。咁需要嘅文件咧，佢都會顯示晒俾你睇。跟住就係按住佢嘅程序去登記就得啦。居住證明咧可以係屋契啦，或者租約啦，或者係借住證，咁都可以嘅。譬如可能如果你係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咁你證實到佢同你嘅關係啦。咁如果唔係咧，其實都可以寫一張借住證，咁跟住就拎去，即係當然係要正本啦。咁就拎埋你哋嘅紅本去到一齊去到公安廳嗰度辦呢個居住證就可以啦。咁因為我哋都係喺斗門啦，咁我當時咧喺斗門嗰度辦嘅，咁我就記得佢啱啱喺正個公安廳隔離咧，就有一間影相館，同埋咧有埋影印服務㗎。咁到時候咧，佢哋會需要到你去影印啊，呢啲嘢其實都唔使緊張，你每一步驟咧都會有人教你，最緊要你預約咗帶齊佢話嘅文件去就得啦。咁到時先影相又得，跟住或者你之前喺其他影相鋪影咗先都得，因為嗰張相你攞住個回執只係一張紙嚟嘅啫。佢實際幫你影咗嗰張相咧，佢係已經上傳咗去電腦上邊，佢哋個系統上邊噶啦。而網上邊嘅資料咧都有講話係可以喺線上邊辦理，咁我冇試過喺線上邊辦理。咁你哋如果想試下嘅，都可以跟住佢呢個步驟去試下。如果你哋喺線上邊成功申請到嘅話，記得都要同我分享翻喎。跟住落嚟就係要講醫保啦，比較複雜醫保，其實我自己都好頭痛啊，對住呢啲嘢。咁我都係盡量將我嘅認知同埋我記得嘅分享俾大家。我自己習慣用微信咧，我就用微信去 search 啦，search 珠海市社會保險基金管理中心，咁你就會見到珠海社保呢個 icon， 下邊有個社保服務，我哋就撳入去。咁就會彈出呢一版，見到預約，咁你撳入去預約咧，就按住佢一步一步咁樣嘅指引去預約你需要嘅時間啦、日期同埋地點。我用最快速嘅時間去講城鄉居民醫保，就係咧冇門診嘅，咁佢入院先至有得 claim，咁而佢 claim 到嘅 percentage 咧，同我哋買職工醫保嘅都係一樣，唔可以講一樣啦，但係爭好少嘅啫。呢一份保險咧就係530蚊一年。咁之前咧我有聽過人講話，一定要係香港或者喺其他地方冇收入，你先至有資格買呢個城鄉居民醫保。我唔知而家啲政策有冇改變啦。我喺疫情之後上嚟可以通關之後咧，嗰陣時我了解過咧，佢就係話當時係話已經唔可以啦。珠海市係話，如果你有工作嘅話，就唔俾你買城鄉居民嘅醫保同養老保啦。至於城鄉居民養老保嗰個價錢咧，我冇記住嘅。如果想知咧，大家都係可以打去12345呢個熱線，佢嗰啲人咧係好耐心咁樣同你講嘅。如果你想講粵語都得㗎，你可以要求揀粵語咯。咁你就可以好仔細咁問清楚啦。咁總之呢啲咧都唔使記住，你要知嘅時候咧，到你去買嘅時候咧，你先去諮詢。基本上你打去12345問咧，全部都有晒資料嘅。咁點解我製作呢一個 YouTube 片我都唔去揾資料分享俾大家咧？係因為我覺得就算我嘥好多時間去揾咗啲資料，轉個頭佢政策改咗又係改咗，咁我無謂嘥呢啲時間，不如大家真係去買嘅時候
就問清楚佢哋當時嗰個政策係點樣，跟住落嚟會包啲乜嘢啊？要供幾多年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喺當時候問咧，就係最 update 噶啦。咁至於職工醫保第一檔咧，就係有返還嘅。咁佢意思即係你每個月供幾多錢，咁佢係每個月供嘅呢個。咁你每個月供幾多錢咧？咁跟住就會每個月又會有幾多錢回贈翻俾你，佢哋叫做返還。同樣佢哋政策又係經常改變啦。咁佢哋嘅退休年齡咧，亦都有更改過。咁所以咧之前女士就50歲啦，咁而家就好似係咪改到即係佢會視乎你啊。所以問極都問唔到，呢樣真係好混亂。我打親去問咧，都係講唔同年齡有唔同嘅計法。總之就係要視乎你仲有幾多年去到政策更新應該要嘅退休年紀而去計算。總之唔好理，唔明就打1、2、3、4、5。咁佢呢一份吸引你去買嘅優點咧，就係按 basic 去計。你每個月係供310幾蚊啦，咁佢咧就喺你個社保卡嗰度咧返還翻60幾蚊。咁呢60幾蚊咧，你可以一路累積落去嘅。咁直至到可能你儲到幾千蚊都冇用過都唔緊要噶。咁你咪到時可能睇醫生用咗佢啊，或者你去藥房買藥啊，咁都可以用到嘅。跟住就係睇佢個政策啦。咁佢個政策咧係睇下佢話佢更改到退休年紀係幾多啦，同埋佢要求供款幾多年係可以唔使再供啦。因為如果醫保嘅話咧，你供夠職工醫保啊、靈活就業醫保供夠佢指定嘅年期咧，之後你係唔需要再供噶啦。咁佢就保你終生嘅。咁佢嗰個入院個 claim 嗰個 percentage 咧，同城鄉居民醫保咧係差啲咁多嘅啫。咁所以你話住院嘅保障咧係冇乜大分別，唯一唔同嘅咧就係佢係可以有門診3500蚊。咁而呢3500蚊咧並唔係話，譬如可能今次我睇門診佢係可以幫我賠到50%，有啲可能淨係幫我賠到30%咁，即係總之每一個 case 都唔同啦。咁你亦都記唔晒，係佢電腦輸入去，佢話可以 claim 到幾多，咪就係幾多咯。咁而個3500蚊係點樣計咧？就係話可能我今次睇呢個醫生，譬如好似我上次照腸胃鏡咁樣，咁total 咧我係要俾1400蚊嘅 total。咁我咧用咗我個醫保卡咧，咁我實際我自己俾咗700幾蚊啫。咁但係咧個3500蚊裏邊咧，佢就唔係話我用咗佢700蚊喎，咁佢係話我用咗1400蚊喎。咁所以係佢係咁樣計咯，就唔好諗住我3500蚊，我今次咧佢幫我出咗700蚊，我仲有2000幾蚊，咁就唔係咁樣計嘅。不過咧以我嘅年齡去計算啦，而家計到我咧係我需要供夠25年，有啲人係只係需要供20年，而我嘅年齡咧就係話我需要供夠25年先至可以唔需要再供，然之後咧佢就會永久保障我。咁而因為我係選醫療一檔啊嘛，咁咧我唔使再供之後咧，我每個月咧都仲會繼續有返還嘅，咁就係每個月返還俾我190蚊，直至到我過身嗰日啦。聽落梗係好着數咁啦。咁後生就話啫，咁我依家呢個年紀，其實我仲有冇命去賺佢190蚊可以賺到幾多次咧？我都唔知。所以總之保障咗自己就好啦。都係嗰句啦，如果聽得好混亂或者想知道更加多嘅嘢咧，都係打1、2、3、4、5。我嘅經驗話俾我聽，打1、2、3、4、5去諮詢咧，你仲可以諮詢得詳細過你當面個人行去社保局對住嗰個職員問佢。佢哋咧其實都係公務員就係公務員，嗰啲態度可能都會令到你覺得，唉，問極都好似問唔出答案咁樣嘅。跟住就講職工醫保第二檔，職工醫保同靈活就業醫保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只不過可能大家講法唔同啦。以前有分，而家冇噶啦，都係叫職工醫保，或者如果佢哋講慣靈活就業就靈活就業啦，都係嗰樣嘢嚟。咁二檔嘅分別咧就係供平啲啦，每一個月咧係供110蚊咁上下啦，咁咧就冇返還噶啦。咁你無論你個年紀係需要供夠20年先至可以唔使再供保一世啊，定係供夠25年都好啦，都唔會再有供完之後嗰190蚊每個月俾你，都唔會有噶啦呢樣嘢。但係咧佢一樣係有門診3500蚊啦一年，咁亦都一樣咧係住院嗰個claim 嘅 percentage 咧，同埋呢個一檔同埋城鄉居民醫保係好接近嘅。至於呢一個職工醫保二檔咧，佢以前係冇㗎，我諗佢都係一年咁上下啦推出咗，所以而家大家如果想買職工醫保，即係想買門診嘅話咧，係可以考慮呢個第二檔，每個月110咁上下。咁我唔肯定佢有冇年齡嘅限制，職工醫保我唔肯定佢有冇年齡嘅限制，城鄉居民醫保咧就冇嘅，亦都唔會問你有冇病歷啊嗰啲。不過係有等候期，我嘅
認知啦，就係你初買嘅時咧，咁好似等1個月，咁跟住咧你頭嗰半年咧都係只係可以入院 claim 到2萬蚊，咁你買夠咗半年之後咧，你入院咧都可以 claim 到8萬蚊，咁你夠滿咗1年之後咧就可以 claim 足30萬咁樣，咁但係咧咁佢點樣計個 percentage 咧，都係視乎你個病啊，嗰啲性質啦，所有嘢，如果你要好仔細嘅話咧，你行到埋去社保局問嘅職員攞張清單嚟睇咧，佢哋都俾唔到你，我諗都係 set 晒喺電腦入邊啦。我諗啲人民都唔會話我要求知道晒我呢個病可以 claim 到幾多，嗰個病 claim 幾多，因為其實 claim 到幾多都好啦。咁我哋咧另外都仲會有一個叫做大愛無疆可以買咗嚟包底嘅。喺最後我再講埋呢個職工養老保先。職工養老保咧基本上我哋唔需要考慮噶啦，因為咧你供幾多錢咧，咁基本上有一半咧你都係唔可以攞翻嘅，係擺咗喺政府個 pool 嗰度，所以你退休嘅時候你都唔會可以攞翻嘅。咁個點解都會有咧？咁係因為呢個係適合喺呢度打工嘅人咧，咁佢哋公司幫佢供一半，而你自己嗰份人工係供一半啊嘛。咁佢原意就係話一人一半，咁所以咧公司嗰一半咧就擺咗去政府個 pool 嗰度噶啦。咁你自己個人工扣嗰半咧，你咪可以攞翻咯。咁如果我走去買呢個職工嘅養老保咧，咁我咪老闆嗰份我又俾埋，員工我自己呢份我又俾埋。到時候到我要攞翻嘅時候咧，老闆嗰份就擺咗去政府個 pool 嗰度，員工嗰份咧先至得翻我自己。咁實際係我自己一次過俾出嚟噶嘛啲錢，咁我只可以攞翻一半咯。咁點解我會咁清楚？因為我已經蝕咗1年，我就係當時唔知有冇問清楚，咁我就係1年後我先知道呢個問題，我就斬咗啦呢份單，咁就哇好肉赤啊！我話唔講都講咗咁多分鐘嘅，快啲講埋大愛無疆佢先。咁大愛無疆咧就係190蚊1年，咁咧佢基本上就幾乎可以包晒個底噶啦，即係你嘅醫保啦 claim 唔到幾多啦，咁你剩翻有幾多？佢基本上都可以幫你包晒底嘅。咁190蚊1年咧真係超值，呢個一定要買。只要你有買到城鄉居民醫保或者職工醫保咧，你先至可以附加上去嘅。咁點樣買咧？喺手機度都可以買到。咁但係咧又係咁啦，即係有陣時我哋啲證件呢邊啲證件有時都好麻煩，喺個手機程式嗰度咧，有時有啲嘢做到，有時有啲嘢做唔到，因為我哋太多證件啦。如果大陸人揸住佢哋自己身份證咧就好方便咯，咩都做到。咁就係去都係啦，我用微信啦，微信 search 大愛無疆佢會彈出嚟啦，撳入個 icon 入邊。然後碌到去最底，見到大愛無疆，跟住撳入去咧，你就會睇到申請啊或者查詢啊，咁都睇到嘅。如果大家喺個手機度做唔到嘅話咧，咁就可以去醫院，佢有一個 counter 寫住大愛無疆啦，又或者社保局都有大愛無疆嘅 counter。社保局嗰個好似你都要喺嗰個小程式嗰度預約嘅大愛無疆。總之無論你買咗城鄉居民醫保又好啦，你買咗職工醫保都好啦，呢個係必須要買，係非常之抵，190蚊1年。包咗嗰個保額係好大，同埋咧佢亦都有一個係篩選啊，即係你買咗之後咧，你可以去填嗰啲健康咩衛士、健康衛士、健康篩選，咁你填咗啲問卷啦，我試過啦，第1年，咁我填好咗之後咧，跟住佢係見到我有一個身體一個情況，我報咗上去嘛，咁佢就咧送咗我一個完全免費嘅檢查咯。好啦，今日就講到咁多，我冇諗過自己要講咁耐㗎呢個 topic，大家有冇聽到而家？多謝大家，咁記得訂閱我、分享同埋下次見。